啲人好似雞眼咁樣，你整走咗之後，又磨損，又着翻嗰對高踭鞋，咁又嚟嗰次，係啦，咁就真係好慘啦。係啦。Bilingual speech spot。歡迎嚟到今集嘅 Bilingual Speech Spot， 我係澳洲執業雙語言語治療師 Chloe 黃慧玲。哇，今集咧我好開心啊，請到咧一位好重量級嘅嘉賓啊！咁咧佢就係喺 Melbourne Uni 嗰度教緊書嘅 Dr. Yapton Leung 梁日騰博士。咁咧，我點解識到佢嘅咧？就係因為我嗰啲同事啦，佢哋成日都講起佢嘅喎，佢哋成日都會講話可能 Yapton 教咗啲乜嘢啊，嗰啲 voice therapy 裏面有啲乜嘢嘅元素啊，咁對我嚟講咧，因為我已經太耐冇接觸呢個 voice therapy 啦，咁我就覺得好新喎。同埋咧，後來我發現 Yapton 咧佢嘅研究咧係專係 for gender voice therapy 嘅 gender and voice。咁因為我哋而家都好興 new affirming practice 啦，仲有 gender affirming practice 啦，同埋我哋點樣 advocate for LGBTQIA+ 嘅 community 嘅，所以咧我就 reach out to 佢啦。咁我開頭 reach out to 佢嘅時候咧，都係喺 LinkedIn 嗰度識佢嘅啫。咁大家都可以 search 佢 LinkedIn 啊，如果你想識佢。咁跟住慢慢咧因為墨爾本真係好細啦。咁有一次咧，星期六嘅時候咧，我帶我兩個女去食茶餐廳喎，咁就係 Doncaster 茶餐廳啦。咁咧就見到 Yapton 喎，咁因為我之前識佢嘅時候咧，淨係喺 LinkedIn 嗰度見佢張相嘅啫嘛，咁於是我就開 LinkedIn 出嚟睇，望一望張相，咦似係呢個人喎，跟住點知咧原來佢同一時間佢都開 LinkedIn 出嚟睇一睇個樣，咦，跟住我哋就相認啦，咁自此之後咧就同佢又去傾下偈啦，飲下咖啡啦，咁就了解下佢嘅研究項目啦，同埋咧即係了解下佢嘅即係而家做緊嘅大嘅 projects 啦。今次咧請佢上嚟咧係因為 voice therapy 呢個範疇咧，其實真係喺言語治療裏面咧，其實係好 niche 嘅。咁甚至乎去到即係 gender voice 係更加 niche 入邊嘅 niche 啦。今次咧係想佢過嚟幫我哋分享下，for 家長嘅話咧點樣可以俾佢哋嘅小朋友有一啲 strategies for voice。因為咧我哋有時診所都會有啲小朋友咧係媽咪就過嚟話，哇佢咧成日都喉沙㗎，朝頭早就 OK， 哇一到下晝咧佢把聲就沙晒啦。咁其實有冇得搞嘅咧？即係除咗我哋話飲多啲水之外，跟住如果仲有時間嘅話咧，我哋又可以講下呢個即係 gender affirming 即係 Yapton 嘅一個範疇啦。好，今日好歡迎Yapton先。好，多謝Chloe，多謝你邀請。係啊，我想問下你，好多人聽 voice therapy 咧覺得好模糊啊，唔知係乜嘢嚟嘅，即係甚至乎好多人其實冇聽過嘅。咁其實咩係 voice therapy 咧？喺言語治療裏面？係咁啊，簡單啲嚟講咧，我諗如果大家唔係好認識 voice therapy 咧，可能用呢個物理治療嘅一個角度去睇咧，可能會容易啲。即係好似physiotherapy，即係有啲肌肉如果佢受損、受咗傷，咁可能咧你就會用一個復康嘅一個 program 去同佢做一個復康啦，咁樣去優化佢哋嗰個肌肉嗰個能力啦，咁樣或者咧減少佢嗰個，譬如話如果佢做手術嘅話，減少佢嗰個手術對於佢嗰個生活質素嘅一個影響。咁啊或者快啲令佢咧可以咧重入翻佢平時嘅一個生活習慣咁樣。咁 voice therapy 咧。咁啊，其實我哋嘅聲帶咧就係啲好細嘅肌肉嚟嘅，咁其實都可以咧用一個咁樣嘅類似嘅概念啦去理解。其實我哋就係同一個好細嘅肌肉去做一個治療啦，或者叫做復康咁樣，咁從而咧去令我哋嘅工作，咁啊我哋聲帶嘅工作就係咩咧？就係講嘢咯，唱歌咯。發聲咯，或者甚至乎如果有啲人係要翻工用聲嘅，其實就係我哋揾食嘅工具嚟嘅。咁所以咧，我哋 voice therapy 咧就係將佢一個，假如佢受損啦，如果佢係做完手術影響個聲帶受損，或者佢用聲不當，係啦，有啲習慣佢改變唔到，佢自己唔可以改變嘅，我哋就可以用一個 voice therapy 嘅方法，幫佢咧建立一個新嘅 habit，新嘅方法去發聲，令到嗰個聲咧可以持久啲啦。或者佢想大聲啲，或者佢想project 得遠啲，或者佢咧唔想聲沙嘅，想啲人聽得明佢話聲嘅，等個沙嗰個情況我哋要減少，咁令到咧嗰個聲咧就會 efficient 啲啦，令到佢可以表達自己容易少少。咁如果小朋友角度啦，就真係表達自己啦，因為沙到不得了咧，真係聽唔明佢講乜嘢。係啊，同埋佢哋都會好辛苦咯。係啦，咁啊當然啦，Chloe 你都提及辛苦啦，即係 pain 咧。過分用力咧，都係一個我哋會成日見到嘅一個情況啦，即係過分用力去發聲，咁變到如果久而久之咧變咗一個習慣咧，成日用力咧就會變咗好似好緊咁樣啦。咁如果你成日咁緊咧，
咁你肌肉嚟㗎嘛，咁你會係多咗啲摩擦啦，係多咗摩擦，咁啊可能個聲帶就會有個受損啊保護機制，哦幫自己去減少呢啲摩擦，咁可能就會生一啲叫做 nodule 啦或者結節啦咁樣，咁啊喺個聲帶上邊咧就會多咗一層咁樣嘅一粒一粒嘢咁樣啦，係係啦，咁當然佢唔係癌嚟嘅，佢唔係 cancerous 嘅，佢唔佢唔會係病嘅，佢唔會病嘅，你唔會因為咧過分用聲變咗有癌症嘅，呢個係係唔合理嘅，係係唔會發生嘅，係啦係，只不過係一粒嘢係因為摩擦而可能個肌肉有一個好似 compensatory strategy，因為你用得多啊，所以就腫咗。係啦，好似雞眼咁咯，係啦，好似雞眼，揞得多，揞得多係啦，咁咁就會你過分用聲真係揞得太多，咁係就變相你個身體有個保護機制去保護自己個聲帶，唔好再受損啦，係唔好 further damage 佢啦，係咁就有個咁樣嘅好似聲帶上嘅雞眼咯，我諗好似呢個幾好喎，幾好聲帶嘅雞眼。聲帶嘅雞眼係啦咁係，樣。喂，咁其實我聽落去咧，其實好多人都需要喎。嗱，例如首先我哋言語治療師就要啦，因為我哋用聲嚟講嘢噶嘛。跟住老師啦、小朋友啦、演員啦，所有要講嘢嘅人其實都要 sales 啦，或者甚至乎係 DJ 啦，係啦，所有嘅人其實都要嘅喎。基本上你識講嘢，你就要識啲技巧喎。如果唔係就會受損嘅喎，除非你真係可以打字係嘛？係，咁的確係嘅，的確咧，我哋見到咧，大部分我哋嘅voice clinic 啊，我哋嗰啲聲線診所咧，都係呢啲我哋話專業聲線嘅使用者啦。咁頭先你講嗰啲，全部都係呢個類別嘅，即係因為佢哋用聲係一個有好大嘅量啦，即係好似如果你同頭先嗰個 analogy 比咧，即係物理治療啦，即係好似運動員，運動員其實受傷嘅機會咧，可能有機會比呢個平常人會多，因為其實佢用肌肉嘅幅度啦，用肌肉嘅量啦，就真係會多過你平常人嘅。即係咁，所以咧，我哋見到咧，即係聲線診所嗰啲人咧，多數都係呢啲用聲不當嘅一個原因，導致佢需要咧去揾言語治療去幫手啦。係，有而家我都諗翻起咧，其實我哋診所咧都有時有啲老師咧會 enquire 嘅，即係會問下話我有呢個聲線嘅問題，用聲嘅問題咁樣可唔可以即係幫到佢哋咁樣？即係而家都諗翻起，其實都唔少喎，特別真係其實係老師咯，即係因為老師咧喺個 classroom 入邊咧要對住我哋澳洲就20零個啦，但係香港可能係30-40個咁樣，哇！跟住你知道佢哋又可能唔係會靜噶嘛，咁大聲嗌，咁佢哋把聲就真係會好受損啦。同埋我好記得咧，有個女咧 prep 嗰個老師咧，即係佢係即係你對住啲 prep 嘅小朋友，prep 即係我哋嘅香港 K3 咧高年班幼稚園咁樣啦，你對住佢哋嘅時候咧，其實你又要比較 Mother East 噶嘛，即係你要比較，小朋友，係啦，即係你要好似扯高啲喎。咁咧，甚至乎咧，我留意到我個女個老師咧，就算同我哋講嘢嘅時候咧，都會扯高咗咯。咁其實我都有提過，我就話其實你都好辛苦喎個聲帶。咁佢話係啊，佢自己都覺得啊，即係佢話哇，真係一日。即係放工嘅時候，哇就痛㗎啦，同埋佢都話要考慮買個咪啦。不過你知有時候攞住個咪又唔方便啊，咁樣對住啲小朋友嘅時候咁樣，係。絕都係嘅呢個。不過咧我其實喺呢一個範疇裏邊咧，都經歷過一連串嘅改變啊。對於呢個睇呢個老師聲線問題嘅一個角度。咁一開始咧，可能頭先你話齋，佢哋會用聲不當啊，或者佢用聲太多啊，用聲粗魯啊。咁咧就會將嗰個好似個責任咧就怪咗喺個老師度。咁咧我而家最近咧有另外一個即係睇法啦，咁都係嚟自我去，因為我喺讀博士嘅時候咧，咁啊去咗瑞典，咁佢嗰度咧佢會有一個範疇叫做 voice ergonomics 嘅，咁即係好似職安健咁樣，咁其實佢去做一個 voice assessment 嘅時候咧，voice 嘅評估啦，評估佢個聲線可以點樣去改善啦，咁其實咧佢係評估個人之餘咧。佢會評估個環境因素都好重要嘅喎，即係咧其實嗰個環境令到佢有一個聲線問題，而唔係佢本身個人咧想有一個聲線問題或者想去用聲不當嘅，其實就係嗰個環境啊。咁舉一個例子啦，咁啊即係嘈雜環境啦，嘈雜環境唔係一個你選擇你控制嘅一樣嘢嚟㗎嘛，但係嘈雜環境咧。佢會令到我哋有一個反射，一個自然嘅一個反射就係一個大聲啲，係啦，高音啲。咁咧英文有一個好特別嘅學名叫做 Lombard effect。咁即係呢一個咧係啦，係隆巴德效應啦咁樣，即係話咧你一個人咧喺一個嘈雜環境，佢就會不其然咁樣會提高音量啦。個抑揚又會誇張啲啦，大聲啲啦，用氣又會多啲啦。咁呢一樣嘢咧就會令到嗰個聲帶負荷多啲啦。
舉個好簡單例子，假如啦，澳洲呢度咧好興一個pub 嘅文化啦，係啦，咁啲人會落酒吧係啦，去酒吧嘅。咁酒吧你知啦，係一個好嘈雜嘅環境。咁可能有啲聽眾咧，可能喺發現自己去完酒吧傾完一陣偈咧，出到嚟咧把聲咦攰攰地嘅，就係呢個隆巴德效應咧，令到把聲即係不其然咁樣去大聲用力。咁我哋老師點解會 relevant 咧？係呢一樣嘢，因為老師咧就係經常地咧係一個好嘈雜嘅環境。可能會係啲凳喺度撞擊啊、嘈啊，可能會係啲小朋友好大聲啊，大聲到你係不能夠咧一敵30嘅，係不能夠嘅。你點樣用聲幾叻都好咧，你係不能夠咧鎮住佢哋㗎，唔得嘅，你係咪不能夠敵眾嘅，不能敵眾嘅係啦，所以咧你係好難去蓋過佢哋把聲嘅。咁如果你嘗試去咁做咧，大家靜一靜啦，咁啊你想係一個30人喺度嘈緊嘅時候咧，傾緊偈嘅時候咧，你要蓋過佢，話俾佢聽你要安靜啦。其實咧，如果你用把聲咧，係真係好唔 efficient 嘅，同埋會好容易過度去用聲嘅。喂，咁但係冇得搞嘅喎，呢個係份工嚟嘅喎。冇錯啦，係啦。咁所以咧，我哋有一啲工作咧，就係咧，除咗睇下嗰個環境上有啲咩可以改善措施可以implement 之餘咧，我哋都會同個老師講下有啲咩技巧嘅。咁例如咧，有啲咩技巧老師啊或者用聲人士會啱用咧，講過啦。咁嗰啲凳咧會撞擊㗎嘛。咁有時咧，如果你想減少嗰啲撞擊咧，我哋都試過咧，嗰啲撞擊減少嘅措施就係一啲咩咧？攞一啲好得意嘅，即係打波嗰啲網球咧。咁我哋會將啲網球咧切開一半，跟住咧可能就會黐住嗰啲凳底啦。即係嗰4個腳。係啦，將嗰4隻腳咧咁啊黐住，咁啊呢個咧就真係有得賣喎嗰啲。係，細個㗎嘛，可能有啲迷你版嘅網球啦，咁你切開一半。令到佢咧嘅時候唔會嘈啦，係啦。咁呢個係一個措施啦。咁當然我哋會加好多措施啦。咁例如有啲咩咧？可能會有啲 Apps 咧，又會提啲學生咧。譬如話有一個你嘅室內而家幾多分貝，咁啊動咗個牌喺度，等佢哋知道。即係好似你揸車咧，有時咪有啲儀器咧，有個 speed limit 咧提你啊，要減低速，因為可能係一個習慣，你可能好難去一時三刻去改變，同埋啲小朋友可能好興奮啊傾到咁樣，咁啊可能好難去。即係咁容易去改變嘅，咁但係有呢啲咁樣嘅提示咧，咁啊有機會又會減少嗰個小朋友咁嘈，咁個房間啊嗰個教室冇咁嘈咧，咁啊對於個聲線嘅負荷又會少咗啲啦。哇！咁呢個真係喺制度層面要校長要開始做。冇錯，所以咧言語治療師嘅工作咧，有時會係 advocate 咯，即係會為一個老師話呢一個老師可能會係一個需要特別照顧嘅老師，佢係 more prone to 聲線問題嘅，即係唔係個個老師都會有呢個問題。係咯，有啲人特別雞仔聲㗎嘛，特別弱，有啲人好厚㗎喎。係啦，咁因為唔同人，佢可能佢有唔同嘅生理結構啦，佢有唔同嘅用聲習慣啦，佢有唔同嘅個人嘅 personality，佢自己嘅個性，可能佢唔係咁open 咁 extroverted 嘅，係啦，咁可能個性都影響個聲。係啦。可能個性你都唔會，你如果你一個好 extroverted 嘅人，佢可能好容易就已經好大聲啊，好大聲講嘢啊，而係習慣大聲講嘢嘅。咁因為佢用到把聲嘛，咁就冇咁大問題咯。但係用開或者識用咁啊就冇咁大問題啦。有啲人就唔係嘅，有啲人就尤其是可能啱啱出嚟做嗰啲老師咧，即係唔係好識讀書好叻嘅，讀書可能好叻嘅，未係好習慣一個課室管理，咁可能咧就會用聲去搭救啦。咁啊，呢個咧就唔係一個好 efficient 嘅方法去處理佢咯。長遠應該對把聲係唔係咁有利嘅。咁係啦，咁所以咧，頭先你講過有咪啦，係咪？咪我哋都會有時會去鼓勵啲老師去用咪啦，叮叮叮啊，或者可能拍手掌啊，叫人哋靜咗先至去講嘢。係啦，咁呢啲有時啲老師唔為意係一啲技巧，其實就可以減低聲線嘅負荷啦。咁如果 advocate 方面咧，有時會同啲校長講呢個老師其實唔可以連續幾多堂去教書嘅，或者佢可能佢教完一堂要成日講嘢嘅過程啦，中文咁樣，或者要呢度係英文啦咁樣，咁可能咧就要做一個喺 staff room 嗰度做一啲文書嘅嘢，即係可能佢會有個 break 嘅。咁我哋喺個 roster 上咧，可能就需要一啲調節嘅。喂，你咁聽落去咧就好好啦，老師好多謝你啦，就係教一堂書有個 break。咁但係校長嚟講，你會好煩咯。你有冇即係經歷過呢個校長話喂唔掂喎？咁因為我真係要去教咁多堂喎。咁啊呢個我諗兩重啦，一重去睇法就係要教育校長啦，即係教育佢其實咧。老師如果佢長期係咁咧，可能需要請假，你仲慘係啦。咁又唔係話真係要恐嚇佢嘅，不過咧好實在嘅問題咧，佢冇咗把聲，
真係冇咗有揾食嘅工具咧，咁啊真係要真係要請假嘅咁樣。咁你揾代課老師又係一啲 admin，係咪代課老師咧又唔係好知道咧嗰啲學生咧教到邊，咁咧就純粹可能就俾佢做一啲好 generic 嘅練習啊，或者播片啊咁樣，其實就好唔 effective 嘅咁樣。咁其實咧就最好就唔使因為呢個原因請假啦，因為一失聲咧可能就唔係一朝，即係可能唔係話真係3-2日就可能會好翻嘅，都可能一段時間先至好翻嘅。你見阿陳奕迅都係啦，佢開下演唱會之前都要停啦，跟住因為佢失咗聲啦。係啊，唔可以話當然咧有啲即係耳鼻喉科啦，醫生咧可能佢會用一啲類固醇嘅嘢等佢消腫，等佢即時開聲咁樣。但係咧我哋嘅研究發現其實呢個都唔係一個好即係長遠之計都唔係咁好嘅一個 treatment 方法啦咁樣。係啦，咁所以咧我哋都會頭先咁講啦，即係 educate 啲校長，其實咧個長遠影響就會深遠嘅，係啦，長遠嘅影響就會大啲啊咁樣，係啦，咁所以咧呢個第一方面啦，咁第二方面咧可能就會揾啲簡單少少嘅嘢可以做。其實咧剪完嗰啲網球啊咁嗰啲咧，其實嗰啲或者將一啲窗簾啊改成一啲比較吸音嘅窗簾啊，或者嗰啲一啲好簡單嘅一啲改變咧，都可以咧令到嗰個工作環境咧就會利於嗰個聲線嘅 projection。咁另外啦，就係要同校長講，喂，其實咧一個老師把聲如果沙嘅話，一個學生如果佢本來已經係，尤其是初小啦，如果佢已經唔係咁有一個 attention span 去聽咁耐，仲要聽一啲沙嘅聲，即係個信息咧係本來100% 嘅信息出嚟嘅，你就唔係100% 嘅信息出咗嚟啦，係一個打咗折嘅信息，即係可能佢會老師都係照講嗰啲字嘅，不過因為把聲沙，嗰啲字就冇咁清晰，加埋要學嗰啲概念咧。咁咧有啲機會咧就會影響嗰個咩咧？嗰個學習嘅成績啦。咁呢一啲咧可能就會係校長想聽嘅嘢啦。即係話當然我唔係話校長對於唔係人性化嘅，佢都好，我諗佢都好照顧佢啲員工嘅咁樣。咁但係咧，如果影響學校嘅層面咧，就係一啲學生嘅成績啦，老師請假啦，係啦。咁當然呢啲問題其實可以好貴。亦都係需要處理，需要時間處理。咁可能呢一樣嘢就令到校長會重視佢哋嘅 voice，佢哋嘅 voice 啦，係啦，老師嘅 voice 啦，係啦咁樣。咁其實都唔係話淨係得老師嘅 voice 嘅喎。咁其實咧，我哋發現啲研究發現咧，喺一個學校環境個噪音咧，其實主要咧係嚟自小朋友嘅。係啦，唔係嚟好 make sense 係咪？好 make sense 係咪？咁但係咧，我哋會發現咧，小朋友因為佢哋嘅尤其是小學啦，佢哋嘅高度咧，同老師嘅高度有翻咁上下遠嘅，所以咧小朋友咧係啦，所以小朋友咧受嗰個噪音影響咧，其實有機會咧比老師仲要大嘅。因為老師咧，其實佢有個距離啦，當然係橫嘅距離同埋一個高度嘅距離啦。咁嗰個聲線嘅噪音咧會少啲嘅，比起小朋友係啦，同埋尤其是幼稚園咧，如果佢玩一啲玩具咧，撞擊嘅玩具咧，clang clang clang 啊咁樣咧，其實嗰啲撞擊咧亦都會好近距離咁樣啦去接觸我哋啲小朋友。因為佢哋好矮啊。因為佢哋矮啊，係啦冇錯，因為佢哋比較矮啦，細小啲啦，係啦，咁佢去接觸嗰個聲音嘅噪音嗰個距離咧就會近好多啦，係啦，係。同埋佢哋自己同輩之間喺度傾偈，再加埋啲噪音玩嘅噪音啦，其實佢哋嗰一層即係我哋當係100 centimeters 100 cm 以下嘅嗰一層，其實係好嘈嘅，嘈啲嘅。比起老師可能由150以上，佢爭咗個50 cm 係會影響。好顯著嘅係，嗰50 cm 其實都好顯著嘅，喺對於音量嘅一個影響。係啦，咁所以咧，其實唔係淨止老師會有聲線問題咯，啲小朋友都會有聲線問題咯。而佢個聲線問題唔一定係佢自己想有嘅，而係個環境搞到佢就啱啱你講嘅，啱啱我講嘅係啦，嗰個 effect 啦，係啦，個環境令到佢有一個聲線問題咯，而唔係佢想有一個聲線問題，而唔係佢刻意用錯把聲咯。係，即係佢太 keen 啦，即係或者係啦，一個自然反應咁樣咯，自然反應係啦。咁點搞啊？嗱，我就知道之前有啲老師咧，我即係真係親身見過。你啱啱講嗰個話嗰個 message across 會打折嗰樣嘢係真係嘅。我有記得係一個唔知 grade 1定 grade 2嘅老師啦。哇！我一同佢講嘢咧，佢把聲係咁㗎，佢係咁講嘢，跟住英文嘅佢講，咁跟住我就話
即係are you okay? Like do you need to take a sick day or so? Oh no， 因為佢係 always like that，佢變 like that for at least half a year。跟住我係好 shock 咯，即係哇，原來係可以長期勞損喎。係同埋你睇佢，其實你會 imagine 到佢本身以前把聲一定唔係咁嘅咯，一定唔係係咁樣咯，即係佢係好似巫婆咁樣，即係咁樣。冇錯係啦。有冇得翻轉頭㗎呢啲？咁要睇一下佢嗰個成因啦。咁假如係一個用聲不當啦，咁其實可能佢去到呢個位咧，有兩種嘅幾種嘅情況啦。一種嘅情況咧就係可能佢已經有一個頭先所講嘅，好似 nodule 咧，喺個聲帶上邊已經生咗一啲嘢去保護把聲啦。咁但係因為生咗嗰個我粒 nodule 啦，一個結節啦咁樣，咁其實就有機會咧令到佢把聲咧個聲帶咧嘅閉合唔好啦，咁所以把聲就會沙啦。即係聲帶其實係兩個好細小嘅組織啦咁樣，咁佢就會透過我哋呼氣咁去震動得。你就當係咪可唔可以當係好似兩條弦線？係啦，開合咁就同埋你即係因為空氣震動令到佢震動啦，咁佢就會發出唔同嘅聲音啦。冇錯，即係簡單啲嚟講就係咁樣嘅原理啦。咁如果你幻想下你嗰條弦唔係一個好 smooth 嘅弦，咁佢震動嘅時候咪唔 smooth 咯，係咯，咪就係咁咯，所以咪就係沙啞啦，係啦。咁佢一沙嘅時候咧，可能個音量會降低啦。咁佢音量降低，但係佢其實佢想個人咧本身佢想用 compensate， 佢想project 翻同一個音量，同一個音質，咁佢就會用一啲方法達到佢之前未有呢個結節嘅時候嘅一個音質。咁但係咧佢當然有多咗個結節喺度啦嘛，多咗個 nodule 喺度，佢做唔到呢樣嘢，佢就會 overcompensate，咁就會用力過度，長期久而久之咁就會沙啦。係啦，啲條頸又痛啦，係啦，即係惡性循環咁樣咯，係咯。咁但係咧，佢哋咧有冇得醫嘛？你問佢係啦，其實可能咧有幾個方法嘅，就係要如果係純粹一個用聲不當咧，可以用言語治療去處理嘅。咁你係咪覺得點解會可以用言語治療去處理咧？咁其實就係用聲不當，咁啊其實就係即係視乎嗰個結節有幾大粒嘅。有啲咧就係有結節，你都可以用嗰啲 technique 去幫佢嘅。係啦，咁所以首先要做嘅嘢就係去耳鼻喉科醫生嗰度切咗佢。唔係去睇一睇嗰個結節咧有幾大，同埋究竟係咪真係結節？可能佢會有其他嘅聲線問題，唔係淨係用聲不當而導致佢有呢個問題嘅。雖然大部分老師都有呢個用聲勞損嘅問題，但係唔可以話所有老師都有都係呢個原因令到佢哋聲沙。咁所以咧，我哋就要揾下言語治療師，揾下耳鼻喉科醫生去睇下究竟係咩形成。咩原因形成佢嗰個聲沙問題？假如係結節，而嗰個結節咧係比較細粒嘅，其實咧就可以透過言語治療嘅練習咧，咁去令到嗰個結節咧，令到嗰個撞擊咧少啲啦。咁長期嚟講咧，嗰個結節咧都會細翻少少嘅，係啦。咁但係有啲咧，如果太大粒嘅話咧，有時啲醫生都會話就算你做咗言語治療之後咧，佢都會可能細咗，但係都會仲喺度。咁有啲講法咧，就會將佢用手術咁樣切咗佢啦，係啦。咁但係咧，當然啦，你切咗佢，你有一個風險就係佢會有個疤痕咁樣。你要個復康要做得好好咯。如果唔係咧，佢又用聲不當咧，又出翻嚟，即係好似啲人仲係啦。咁啲人好似雞眼咁樣，你整走咗之後，又磨損，又着翻嗰對高踭鞋，咁又嚟嗰次，係啦，咁就真係好慘啦。係啦，即係以後嗰個情況。所以結節啊，或者一啲用聲不當咧，一定要去見言語治療，去改翻佢嗰個用聲習慣。因為咧，你一個習慣咧唔係咁容易改嘅。咁當然言語治療師有佢嘅技巧去改變呢樣嘢嘅。咁咧，我哋今日都有準備咗一個少少嘅練習咧，醒下我哋嘅聽眾，即係佢等緊言語治療嘅時候咧，點樣可以？即係可能睇下幫唔幫到佢少少。係可以係啦。咁呢個咧就係一個科學理論比較多嘅一個練習啦。咁咧英文叫做 semi-occluded vocal tract exercise 啦。咁就係一系列嘅練習嚟嘅。咁就喺我哋聲帶聲道有個阻力，即係我哋頭先講過啦。我哋聲帶發聲嘅時候咧，要呼氣噶嘛。咁呼氣嘅時候咧，佢會經過我哋嘅聲道啦，即係好似我哋嘅喉嚨啦，我哋條脷上邊啊，一個鼻腔啊、口腔啊咁樣咁出到嚟啦。咁如果我哋呢個聲道嘅時候咧，有少少阻力，
即係可能個嘴細啲，或者有一個阻力，即係冇咁容易令到啲聲或者氣流出到嚟嘅。咁嗰啲氣流咧就有機會就會落翻去嗰個喉嚨嗰度啦，從而咧就會調節翻佢嗰個聲帶上同聲帶下嘅一個氣壓。哇！係啦，比較複雜嘅，係啦，比較複雜嘅，咁令到 equalize 咗之後咧，咁佢就會容易啲，令到個聲咧更加 efficient 咁樣去發聲啦。咁啊會做完呢個練習咧，好多時啲人都會發現咧，把聲輕咗。係啦，咁但係咧就要知道點樣做啦。係咯，點做啊？係咪要用啲好特別嘅儀器啊？咁啊唔使嘅，好簡單好簡單嘅。其實咧，一杯水、一支飲筒就已經搞掂啦。咁容易？係啦。我哋陣間錄一個片先，而家我哋繼續我哋講一次俾聽眾聽先。但係咧，我哋之後咧會準備一段片 show 俾你哋睇，就擺喺我個 Instagram。好啊。咁啊嗱，其實咧我同阿 Chloe 而家咧就有一杯水啦，一人一杯水。咁每杯水裏邊咧就斟到幾滿咧？斟到咧大概2個 cm 咁高。即係你度佢嘅時候咧，由最低度去到嗰個即係 submerge 係啦，嗰個飲筒咧 submerge 咗浸咗嘅大概2 cm，浸住大概2 cm 冇錯啦，係啦。即係一杯水一支飲筒，跟住2 cm 嘅水。係啦，咁就唔好太多喎。係啦，即係咧，我哋點解要咁揀呢個2 cm 咧？其實有個學問嘅。其實就係我哋發聲，我而家咁樣同你正常傾偈咧，我哋會用一個氣壓嘅，去震動個聲帶，令到你出到呢個音量。係啦，咁呢個氣壓咧就有個單位叫做 centimeters of water 咁樣 cm of water，咁其實就係正正就係呢一個係啦氣壓嘅一個單位啦。咁我哋點樣先令到呢一個氣壓？點樣先營造到呢個2-3個 cm 嘅氣壓咧？點樣先營造到一個正常傾偈嘅音量嘅一個氣壓咧？咁啲研究就發現啦，我大概係2-3個 cm 嘅氣壓，就會令到你有一個好正常嘅音量去講嘢，即係唔係一個嗌緊嘅音量，亦都唔係一個講悄悄話嘅一個音量，係啦，咁所以咧我哋就會有2個 cm。喂，咁係咪即係如果呢個唔係2 cm，呢個10 cm 咧就會係大聲啲啊？係咪咁樣？可以咁講啦，不過10 cm 應該會太多啦。係啦，應該會太大氣壓啦，你對於把聲嘅負荷會太多啦。好，所以2 cm 啦。嗱，咁我哋咧點樣做咧？我哋就2 cm 啦。咁我哋就個嘴咧就包住，或者啲雙唇咧就包住個飲筒啦。好，跟住就吹啦。含住個飲筒。含住飲筒。就開始吹。點吹咧？咁咧吹到咧佢有啲泡泡就得啦。OK。係啦，咁有啲泡泡。唔使講嘢㗎，唔使。都要嘅，不過呢個係第2步啦。第1步咧，你就要令到佢有啲泡泡啦。係。呢個小朋友應該好中意玩。應該好好玩嘅，尤其是咧，如果你同小朋友玩咧，你可以令到佢有啲咩好玩咧？可能有啲你知有啲食用嘅顏色色素。係啦，有啲食用嘅色素啦。咁你可以令到佢有啲唔同嘅變化啦。今日吹綠色嘅，聽日吹紅色或者乜嘢啦咁樣。係啦，咁 anyway 啦，大人就未必需要呢個啦。係啦，大人就悶悶地。都可以做啦。都可以做啦，係咪？感受下。係啦，咁咧點樣咧就會加個糊嘅聲啦。嗱，呢個第2步。第2步啦，就加個糊嘅聲落去，又糊又吹啊！又糊又吹啦，係啦，咁樣即係咁難嘅，因為多試下先。其實你糊就得㗎啦。OK。係啦，一糊咧就吹到啲水㗎啦，你唔使話諗2個動作嘅，你唔使話我又要吹又要糊。其實你糊嘅時候咧，因為你聲帶係需要呼氣，聲線係需要呼氣，你先至可以發到聲㗎嘛。明白。咁所以咧係啦，咁所以你就吹下啦。糊落去。咁又唔好太耐喎，即係你一啖氣咁樣就糊啦。咁跟住之後你唞一唞，就再幾耐到咧？一啖氣即係可能2-3秒、3-4秒。幾秒啦，係啦，幾秒啦，就你覺得舒服咁樣一啖咁樣。即係唔使我深呼吸。又唔使即係唔使搏命話20-30秒咁樣吹嘅，係啦，你就幾秒。唞一唞，跟住再幾秒。做幾多次啊？又唞一唞，係啦，咁呢個咧做大概3至5分鐘到啦。哇，咁真係30-40次喎，可能要。係啊，都唔係太耐嘅，即係你做嘅時候咧，可能覺得好耐，因為你好陶醉嗰樣嘢，好專心咁樣做嗰樣嘢。但係咧，其實你睇翻嘅時間，其實都係可能幾分鐘嘅時間啫，咁樣係啦。咁啊係啦，咁啊所以咧，我哋可能嗰段片嘅時候就真係做幾分鐘啦，俾啲聽眾聽下我哋嘅聲線嘅改變，好唔好？好啊。咁啊，而家我哋繼續。OK，傾下偈。好，冇問題。好，哇，呢個好好啊！陣間嗱，如果聽眾咧有興趣嘅話咧，快啲 check out 我哋呢個 reels 啊，咁我去教你點樣用呢啲言語治療師用嘅技巧。當然啦，如果你本身咧係真係已經生聲沙啦，好辛苦啦，咁你要去睇醫生，要去睇 ENT 啦，同埋要去揾言語治療師，因為好似 Yapton 啱啱講咯，都唔係淨係呼同埋吹呢個咧就可以令到你把聲變翻好嘅，而係要
可能要睇下你個環境啦，睇下你點樣再用聲啦，有啲技巧嘅訓練啦等等嘅。係啦。好，咁咧，仲有一個咧就係、我就想問下咧，啱啱仲有一個就係講小朋友喎。你有講話小朋友咧，佢哋好不其然咁樣咧，就係會大聲咗嘅。咁我咧其實都有啲小朋友嘅 case 嚟嘅，咁就話個仔咧就係朝頭早就 OK 嘅，夜晚一到放學把聲就唔 OK 啦。咁佢哋又可唔可以用呢一個吹飲管呢一個方法咧？可以，呢個可以嘅。呢個咧，因為尤其是我哋而家咧，我哋墨爾本咧有個小朋友嘅一個 musical group 啦，我哋即係好似音樂劇。咁我哋澳洲啲音樂劇咧，係啦，即係 Victoria 啦，我哋有啲機構咧就會有請啲小朋友咧去做啲音樂劇嘅。咁嗰啲咧都會有一個措施咧，叫做好得意嘅，叫做 Bubble Club。咁咧有個小朋友咧就會可能佢唱一個scene啊，或者一幕咁樣啦。咁跟住之後咧就會即刻去後台嘅時候咧就會做一個即時嘅成班小朋友咧就做一個 Bubble Club。咁跟住之後咧即係調節翻把聲。優質啲啦，再上翻台做第二幕，咁其實就可以好似咧小朋友即係點樣執行喺啲學校嗰度咧，可能就係啲語治療師啊，可能會有啲 groups 嘅，即係可能一啲voice groups 就係佢上完一堂，跟住有小息噶嘛，咁小息咧就搞一個小小嘅 bubble club，咁同佢哋玩下吹水，真係吹水啦，係啦，冇錯啦，係啦，咁你頭先護咧就好悶噶嘛，咁可能會吹一啲可能高低音，即係或者可能吹下一啲歌仔咁樣，自己中意唱嘅歌可以，咁樣。例如咁啦，係啦，你可以吹任何嘅 melody 都可以嘅。咁就為咗令佢震動。為咗令佢震動，同埋個氣壓改變，同埋個氣壓改變，同埋佢震動得多元啲啦，有啲高低音咁樣去玩下。咁即係高低音佢會慢慢調節到咧，佢去一個 ideal 嘅狀態去發聲。咁佢 ideal 嘅狀態咧，其實就好複雜嘅，即係可能佢會包含氣壓啦，包含嗰個嘴型啦，包含佢用幾多力啦咁樣。咁但係呢一個練習咧，就會令到佢本來用得太大力嘅小朋友咧，就會細力咗。因為呢個氣壓咧係好即係氣壓係好受呢個水深影響嘅。係啦，所以咧你不能夠話控制得太，即係你唔會因為個人咧唔同嘅技巧去做呢個練習咧，令到佢嗰個氣壓會唔同咗。係啦，所以總之就係薄薄地1層2 cm 嘅水，幾多小朋友一齊吹咧，都得嘅。係啦。咁有啲小朋友唔小心飲咗咁點算啊？又吐翻落去。冇，自己一人一個杯啊。自己係啦，自己一隻咁啊，唔會成班人 share 一個杯嘅。自己有自己嘅杯，明白。係啦，又或者咧，如果佢哋，我就唔係好建議用水樽嘅。不過都可以用。我個女用水樽嘅喎，有時我見佢咧就。但係你要 make sure，佢嗰個水樽係，你可以你又唔好插得咁深咯。個支飲筒你就唔好插得咁深，如果唔係太深咧，又係太大嘅氣壓，太大嘅氣壓。咁所以你可能你要喺個水樽嗰度整一個 marker 啦。呢一個就係bubble club 嘅位啦。呢個就係我哋玩 bubble club 嘅時候咧，用呢條線咁樣。所以家長其實唔好叫佢哋用水樽嘅，反而係可能你有一個特別嘅水樽，另外一個水樽就俾佢用嚟做 bubble cup，你就 mark 晒，咁嗰個唔係用嚟飲嘅，係用嚟吹嘅。如果家長即係譬如話，即係可能有啲煩嘅咁樣，即係你會有另外一個水樽要準備。不過你用翻本來個水樽都得，不過只不過 make sure 佢唔好太深咯。係咯，2 cm 得。係咯，但係如果你個小朋友咧，佢聽得明，即係語言理解都 OK 嘅咧，我諗都唔係太難去執行嘅。你話俾佢聽係2 cm，唔好太多啊。係啊，太多就自己去搞啦。咁幾多歲可以開始用呢個咧？其實佢識聽呢個指令咧，係啦，咁就會就 OK 㗎啦，係啊，可以。12歲咁樣。係啦，都冇係啦，咁所以就唔一定要好大先至做到呢個練習嘅，係啦。咁點樣講咧？呢一個老少咸宜咯，我覺得真係喎，呢個係即刻可以用到喎！我哋真係快啲錄條片先陣間。咁家長咧就家長啦、老師啦、任何人啦，如果你對呢個 voice 咧你有啲 concern 嘅，其實就可以無論係你自己啦，就算係小朋友啦，都可以即刻用到咯。咁咧其實呢一個咧我都好記得咧，我有同事咧就喉嚨痛啊，咁佢要打電話喎。咁咧點搞咧？咁佢就等先，吹一吹先。真係啊！佢用過嘅。係啦，吹，跟住吹完之後再打個電話，真係打到喎！你本來就冇乜聲。冇錯啦，呢啲真係你以為係一個 magic 啦，但係真係因為佢係 physics，佢係透過氣壓去改善自己把聲，佢唔係透過你個人嘅一個技巧，佢係 physics，所以佢會 work 嘅。喂，咁其實咧，如果我哋即係而家我唔知仲有冇唱 K 啊香港，即係如果我唱 K 咧唱得攰，係咪都可以咁樣吹？絕對可以啦！如果一首歌之間咧，
正啊！吹話又開翻把聲，係咯真係嗱呢啲咧，因為佢係 physics 所以真係立竿見影，即刻會見到個效果嘅，係啦。如果你做得啱嘅話，非常好啊！我覺得對治療師都好有用啊！大家快啲袋住落袋，呢一個係我哋 Yapton 同埋 Chloe 俾你嘅最大嘅 tips 去保護你自己嘅把聲嘅。好，咁今日咧就講到嚟呢度啦。咁下一集咧，我再請 Yapton 過嚟咧講下一個比較再專啲嘅 topic，就叫 Gender Voice Therapy 跨性別嘅聲音治療。咁睇下係乜嘢嚟嘅？我哋下一集咧再嚟專業拆細啲，輕鬆話你知啦。Thank you，拜拜。拜拜。